完啦，咁我相信大家咧都會咧同我之前嗰幾集所講嘅嘢有同感，就係話啲春秋時候嗰啲人咧都幾長命嘅喎。蕭生百里係70歲先至拜上。呢個係好偶然嘅情況咯，即係多數人都好短命咯。同埋咧，佢咧千辛萬苦咧捱咗咁耐啦，都可以咧健健康康咁做佢嘅宰相喎。係呢個係好即係當然有啦，即係但孔子就話即係人生70古來稀啦嘛，已經係。咁樣咧，我想問下啦，就係百里奚咧，嗰陣時咧，咪話用5張羊皮換佢翻嚟嘅。係。咁5張羊皮其實有幾值錢咧？嗰陣時5張羊皮咧，即係當時嘅社會嚟講咧，都唔係好值錢。即係話佢叫五穀大夫，即係5張羊皮嘅大夫，其實就話佢係好用好微賤嘅代價咧換翻嚟嘅，因為即係嗰年咧農牧社會咧羊咧已經係相當多啦。咁但係咧，點解嗰陣時同佢一齊養馬嗰個人咧，即係嗰個叔叔咧，咁佢覺得5張羊皮都好珍貴嘅？咁因為嗰個人又特別窮嘅，即係其實咧5張羊皮咧就唔係真係值咁多錢咯。咁其實咧嗰陣時有冇貨幣呢樣嘢㗎？嗰陣時咧已經係有貨幣㗎啦，即係到咗春秋戰國嗰陣時咧就有一啲即係嗰啲錢啊，但係嗰啲錢咧唔係好似而家嗰啲圓形嘅錢咯，即係鑄造成為古靈精怪樣嘅，叫做刀啊、布啊、貝啊，其實咧都係呢一個錢嚟嘅。但係另外咧亦都有用即係銅嚟到做貨幣。用銅嚟做貨幣，嗰陣時已經識得鑄銅㗎啦。係，其實咧，即係人類嘅進化路程咧，就有個軟金屬時期同埋個硬金屬時期咯。軟金屬時期先有軟金屬時期啊，咁你揼嗰啲軟金屬，咁啊黃銅時代其實係，咁後來咧就春秋戰國已經喺青銅時代，青銅時代咧係已經係好硬，可以攞嚟做兵器嘅。咁咧就係鑄成咧各種古靈精怪嘅狀，你見到周鼎啊嘛，即係已經可以整鼎啊，咁你就知道啦。咁就鑄成嗰啲古靈精怪嘅樣啊，即係叫刀啊、貝啊、錢啊咁，其實咧都係一種錢幣啦。咁但亦都有直接用金屬嘅，即係好似去到戰國嗰陣時咧，蘇秦啊，即係見到佢即係出去遊學啊咁，帶幾十斤金啊。所謂金者，當時所謂嘅金就係黃銅。就黃銅。如果係而家我哋講嘅金咧，佢哋就會講叫黃金。嗰陣時佢哋已經有黃金㗎。係有黃金，不過好罕有嘅。但係識唔識練到好似而家咁變咗咁純啊？唔係黃金係容易練嘅嘢。黃金嘅 melting point 係低嘅，佢熔點低同埋容易純嘅。黃金係因為好難同第二樣嘢產生化學作用啊。金係一種最純嘅，所以咧你嗰啲淘金沙先直情係淘到出嚟啊嘛。反而咧你要去到煉鐵咧就難啦，即係咁樣煉鋼咧就難啦。咁嗰陣時咧啲貨幣咧最有價值嗰種係用，即係計佢用咩金屬做啊，定係點樣㗎？幾大啦？其實佢哋嘅金屬個 variation 當然啦，如果用黃金就最值錢啦。如果用銀嚟講係白金，但係中國好少，其實係好少黃金同埋白金咯。所謂白金者就係銀咯，所謂嘅金多數就係銅咯，其實就係。原來係咁樣。咁咧仲有當時咧，其實嗰啲貨幣咧係廣泛被應用啊，定係淨係啲有錢人咧先至可以用到㗎？我諗即係係喺個有限度嘅範圍啊，即係嗰個貨櫃同埋咧，即係個流通量咧係唔大。每個國家啊就有佢自己嘅貨幣，或者每個地方咧都有自己嘅貨幣，係唔統一嘅。哇！春秋戰國夾埋幾百年，咁咧到秦嘅時候咧，先至可以統一到貨幣喎。咁我相信嗰段嘅歷史，即係貨幣嘅歷史咧，都幾值得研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不妨睇多啲書啦。咁樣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記住留意聽日第12集啦。好啦，同大家講聲再見先，拜拜。